我真係唔明解啊！係啊，其實我就係想同佢傾，好好咁傾一傾。傾咩啊？而家就係傾下可唔可以？有咩好傾啊？佢哋都冇感情㗎啦，人哋話冇感情嘅點會冇感情點會有 BB 咧？就好似同你咁樣。你有個粉絲話我係咩啊？嗰個咩7459啊？你係咪認錯人啊？有乜可能嘅事啊？佢識你係咪啊，丁心？我唔識呢個人㗎。咁佢講乜嘢啊？佢話我係咩？佢話我係2+1喎。我靠！我有男朋友好心理，冇亂咁講嘅。我雖然好似呢個靚女咁，都係有過1年嘅婚姻，但係我唔係呢種人嚟嘅。你冇咁傻啦。問題是冰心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佢屋企個老婆係已經同意離婚、同意讓位㗎啦，係嘛？你初你都可以同意啦，咁你而家點解又唔肯同意咧？考慮到全局咯，咁諗住咁多年嘅感情，靚女啊！姐姐邊個話俾你聽同意啊？我男朋友同我邊個講，親口同你講啊？你男朋友同你講啊？你信你男朋友冇？咪係咯，咁我男朋友既然肯定係佢講過，我男朋友先至會同我講啊，唔係我男朋友如果咁同我我嘅話，佢點收科啊？咁我而家問你啦，好啦，我而家問你啦，姐姐，我願意啊，我作為一個大婆，我願意同我老公離婚，我而家將個小朋友生咗出嚟，我要俾我老公，我俾翻我前夫帶，我而家個女我讀書，我讀大一啊，我讀大一啊，你話佢高考，咁我而家讀大一啦，到時候你供嘅喎。呢個男人供你喺屋企，你而家有咗 BB， 你要帶住你肚入邊嗰個，你仲要等佢生埋出嚟嗰個呢？你要籌埋嗰個。我問你，你憑即係你為乜嘢啫？你先至咁後生？我想問一下呢個姐姐你幾多歲啊？我32歲，你32歲，你應該食咗好多年飯噶啦，係嘛？係你依家講呢樣嘢，你話佢嘅老婆同意離婚，你依家講嘅所有嘢都係出自呢個男人嘅口。你話呢個男人講嘅嘢，肯定佢老婆講過，佢男人先會同你講。如果呢個男人咁老實嘅話，佢當初就唔會帶住婚姻同你一齊啦。你係咪一直都咁相信你呢個男人㗎？當佢第一次講大話嚟呃你嗰陣時，同你拍拖嗰陣時，你就應該打起精神，佢講嘅話好多都係假嘅。佢依家又要同你講住佢老婆願意同佢離婚咁樣嘅話，間接性講俾你聽，你認為係佢老婆講嘅嚟穩住你嘅局面。你依家嘅訴求係咪想同呢個男人結婚？但係我而家我就係唔知道要點算，因為我老豆要我同我個男朋友分手，但係我之前已經落咗2個噶啦，我而家身體。OK，明白啦。我問咩你答咩？你依家係咪想同呢個男人結婚？你定係想要你肚入邊嘅小朋友？我想叫我男朋友叫佢老婆落咗個 BB， 然後娶我。OK，人哋嘅老婆憑乜嘢聽你話？你作為一個第三者，人哋嘅老婆點解要聽你話？人哋先至係正宮。咁如果佢唔落呢？我問你妹妹，佢唔落呢？我要問你一個問題，佢唔落嘅，到時候你要帶個小朋友，你願唔願意帶埋佢個大嘅小朋友、細嘅小朋友？咁肯定冇可能噶啦，咁佢自己做老母嘅，佢點解唔肯帶到？就係因為你拆散佢頭家咯，佢一個女人佢自己帶唔掂啦，妹妹。喂，依位阿妹啊，我就要話俾你聽，你而家上得嚟咧，其實你自己都15、16嘅，係咪啊？多謝你小英子。我冇講錯。我問咗佢，你係要呢個男人，定係要你肚入邊嘅 BB？係你等咗，我再問下你先。阿妹啊，你係咪15、16啊？你自己其實已經有一個疑問，呢個男人信唔信得過？你自己應該上得嚟問呢個問題，已經知㗎啦，係咪啊？我而家答你，而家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唔會離婚㗎啦，肯定。第二樣嘢，呢個佢個太太，即係人哋嘅老婆，亦都唔會落㗎，揾得你唔會落㗎。你點樣打算？你個小朋友而家懷咗幾多個月？而家有咗3個月，但係而家係因為我父母唔同意。其實唔使諗你父母先，我就係想問下呢個妹，呢個男朋友你覺得值唔值得信得過？你打得上嚟問嘅，你一定知道個答案㗎。佢話佢肯同佢屋企個佢話，我而家講緊係你諗，唔係講緊佢話。我唔知，唔知就話俾你知啦。嗱，你叫直播間嗰啲人打出嚟啊！嗱，你話你唔知，其實你都唔知道佢到底有幾愛你，係咪？已經係答案嚟㗎啦。佢由開始欺騙你到而家，你妥妥地做奸一個老虎喎。係啊，佢明知係火坑嘴掉落去。你32歲啦，你唔好相信男人所講嘅愛。男人嘅愛就係將佢將時間俾你，將金錢俾你，將佢所有嘅關心都俾你。唔係啊，莊啊，我有另一個睇法啊。呢位妹妹咧，只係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荷爾蒙上腦啊。每一個人都有荷爾蒙上腦的時候啦。係啊，佢而家咧，佢而家但係佢係32歲啊，佢唔係22歲啊。我知啊，如果22歲嘅話咧，可以有原諒。但係你32歲食咗咁多年嘅飯，你都仲可以咁樣諗嘅話，
係佢自己蠢啊！小圓姐姐，即係你哋咁都咁講嘅，咁我應該點算啊？而家我同你講，你可以唔好匿名，你可以喺呢度揾隻亞貓亞狗都可以代替嗰個人。你話佢做領導嘅，大把人做領導嘅。我喺香港我都可以叫個靚仔嚟開台車嚟車你。金總應該喺度啊，你揾下金總啦。姐姐，我話你聽點算？我就一直問你呢個問題，你係要你個男人，定係要你個 BB？我唔知，你唔知咁，我話你，我就講翻咁樣嘅話嗬。如果你話要呢個男人咧，咁就冇必要啦，因為呢個男人本身佢都唔係話好愛你。如果你話要呢個 BB 咧，如果你自己有能力養，你就生。冇錯。因為每一個人其實姐姐，我唔係話怪你咩問題嗬，每一個人都有追求愛的權利。你為咗追求愛係你嘅選擇，但係如果你話你驚以後自己冇得生，想自己留個後代嘅話咧，你要首先要正視。我生得出佢落嚟之後，我就唔依靠任何人養，我可以憑我自己嘅能力養得起。你要有咁樣嘅打算。如果你諗住生落個 BB， 又要人哋讓埋個老公俾你，讓埋啲錢俾你嚟幫你養呢個 BB， 你就諗得太天真啦。因為佢老婆係正妻啊。嗱，呢個左岸咧，其實講得啱嘅。你喺邊度揾唔到男仔啫？其實好容易揾嘅啫，做主管啫嘛。做主管嘅打個1啦，我哋直播間嘅月薪有8000以上嘅打個2啊。男人靚女啊，天下間大把好男人，冇必要為咗一棵咁嘅樹放棄自己，係咪？但係咧喺直播間入邊講真咧，我哋都唔可以話。你唔好信得過啊！我直播間好多騙子嘅。唔好叫人哋話唔生 BB， 每一個人都有尊重自己選擇的權利，唔好話喐下就叫人哋唔好生，因為佢要正視自己，我養得起我就生，我養唔起我自己作打算。你唔好問直播間嘅人點算。所有嘅行為都係你自己決定嘅，你只不過係上嚟徵求意見。我哋係冇錯冇錯，就算你而家有啊個 BB 有 BB， 你都可以揾個接盤俠嘅大把啊，係咪啊？金吉？點解？大家都係過來人，以過來人比較有經驗嗰啲。咁我話俾你知啊嘛，金吉係咪先啊？金吉係大把啦。咁你介唔介意人個女仔有個小朋友啊？其實我真係嘅，老實講啊，你唔好突然講我名先。如果一個男人咧，基本上都唔會介意啊。如果一個好女人嘅話。你而家呢個社會真係好難嘅，揾個女人，我唔明白有啲閪仔點解咁容易揾女人嘅。我真係冇想害人噶，冇有想過。我聽明白。姐姐，你自己養得起嘅，你咪要咯。如果真係可以嘅，你可以嫁去香港噶。大把啲點解你好似射住我咁嘅？我冇射你啊，我只係肥咋。姐姐，我想問一下，你呢個男朋友好有銀紙噶嗎？唔算好有啦，喺我哋廠呢邊做過領導仔噶。咁大把人做領導仔啊！我同你講，有冇300萬以上啊？你都發瘟嘅，你都冇啦，領導。你以為咁多人咁容易有300萬以上嘅左岸？即係我意思係話，如果你要求人哋嘅老婆離婚，咁你咪叫你男朋友多謝你鄧哥，將所有嘅財產俾晒你老婆，全部家產貼埋有300萬，咁佢咪可以養大佢個女同佢肚入邊嘅 BB。如果我係佢老婆嘅話，我攞住我老公俾我嘅300萬，我又帶住我自己肚入邊個細路又帶埋我依家個大嘅細路，我300萬幾瀟灑啊！我要一個男人托柒咩？啊呢個朋友仔話我都想嫁去香港喎，調發運嘅，你以為咁容易嫁去香港㗎？我都準備咋，係咪啊金吉？如果你嘅男朋友俾唔出呢300萬俾你嘅，落咩線啫？咪落線啦，金吉仔，你咁靚仔。哎呀，冇講我啦。如果你嘅男朋友俾唔出呢300萬俾佢老婆養佢肚入邊個同埋佢個大嘅細路嘅話咧，你就唔好騷擾人哋老婆啦。呢個心想事成又想嫁去香港啊！你以為咁容易嫁去香港㗎？發瘟嘅你哋都。阿金吉你講下，你未講。阿金吉你講嗱，我唔講你啊！金吉得閒過嚟食飯啦，金吉。喂，唔好講住。喂，呢個妹妹啊，其實啊，我個人意見咧，即係呢個男人，我講唔到嘢，我落去啦，不如。你唔好落啦，金吉得唔得？求下你啦。我講唔到嘢。屌，講下笑啫嘛，金吉你個閪仔啊！又嚟啊，又嚟！你唔好意思，我落去聽，我落去聽。聽啊，鬼得你唔好走啊！講唔到嘢啦，講唔到嘢啦，落去。唔好啦。拜拜先。